好多顏色，而且咧佢個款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哋咧一睇到之後咧就很喜歡噶啦，因為咧呢一個袋係好好襯。呢近年咧其實都好興嘅袋型啦，當然呢一個款呢個袋型係嚟自某超級大品牌佢哋嘅嗰啲 shape 啦，咁然後又衍生咗好多唔同嘅致敬款又好，參考款又好，總之呢個袋型咧其實呢幾年咧係好 hit 嘅。咁 hit 係 hit 在乜嘢咧？其實 hit 在咧唔係淨係個牌子，其實因為佢個袋型咧係非常之咁好用。首先咧個袋咧一眼睇晒成個籃咁，係咪？咁然後咧你嗰啲嘢咧係咪佢個款啊？佢係咧一拎上手咧你就 feel 到咧係型咯，見唔見到？係好好襯嘅。我哋仔細啲睇一睇佢個整體嗰個質感先，係啦。咁而家係任何嘢都冇裝落去嘅情況底下嚟嘅。咁佢呢度都係做翻個尖尖釘啦。咁個底咧亦都有4粒點啦，係啦，個底亦都係有4粒點啦。咁佢就配咗銀扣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其餘嗰啲都係銀扣顏色嚟嘅。銀扣咧其實咧就都幾即係會 young 啲咯，係啦。銀扣就會 young啲。咁然後呢一個咧就係綠色，呢一個咧就粉粉地色嘅。其實咧好易襯，即係你會見到我咁樣拎咧，我着住呢啲咁嘅好似風褸咁樣啦。其實咧都完全係襯到噶啦，係啦，完全襯到。咁呢個咧就粉粉地色，咁亦都近少少俾大家睇下先。係啦，粉粉地色嘅。繼續嗱，黑色亦有，黑色亦有。咁但係因為我今日深色褸嘅關係咧，黑色咧可能咧就你覺得唔係好出。咁但係其實黑色咧就最襟睇噶啦，即係最易襯、最百搭噶啦呢個黑色。然後嗱呢一個近排超 hit 啊！嗰啲明星啊、超年啊嗰啲咧，近排都拎緊一個袋咧，就係呢啲冰河藍咁樣嘅色咧，冰河藍襯白色咁樣咧，好靚啦！撇開我呢一個深色嘅外套，然後我拎住呢一個，好靚啊！話俾你聽，知唔知啊？呢一個咧係冰河藍灰咁樣咯，冰河藍灰好靚。跟住本人最喜愛呢一啲 sharp 色嘅色噶啦。呢個橙色其實橙色咧襯藍色嘢咧係好好睇嘅，係啦。咁咧呢一個咧嗱咁樣咧，我藍色嘅咧其實襯橙色咧真係好靚啊！大家都認同係嘛？好啦，咁然後咧就係啡色呢一個啡色咧，佢就係少少朱古力咁樣嘅，係啦。呢一個咧就少少朱古力，跟住咧就到呢一個咧灰色，咁深灰咧都靚嘅，即係講真，我白色藍色咁樣嘅 outfit 咧，灰色咧都係冇得頂嘅，都係靚嘅。而且咧佢嗰個質地咧一啲都唔差嚇，係啦，即係你唔好諗住，佢咁平會唔會好流咁樣啊？絕對唔會啊！呢啲袋咧啲皮啊係軟熟嘅，測試俾你哋睇下有幾軟熟，見唔見到軟熟啊？